大家好啊，我 Dr. Cham 啊。講到 PropTech 咧，就一定講下香港啦。點解咧？香港最出名就係講地產啦，起好多靚嘅大廈咧，無論係商業啦，或者係我哋講緊嘅住宅。咁但係與時並進咧，我哋有好多新嘅科技咧，例如 AI 啦，例如區塊鏈咧，係可以幫到我哋咧，大力可以咧將我哋呢個咁龍頭嘅地位咧，唔單止保存，仍然咧可以令到向全世界嘅領先嘅。所以鼓勵好多不同嘅地產公司又好、初創又好、科技公司又好咧，群策群力，點樣可以做好我哋嘅地產行業？用科技、用不同嘅創新，可以令到我哋更上一層樓。講到科技咧，一定要講到 AI 同埋 blockchain 啦。咁其實喺 property 喺地產裏邊咧，都唔係淨係起樓嘅喎，仲有譬如好多嘅服務啦、金融服務啦。譬如大家要按揭你層樓啦，去借貸啦，咁但係咧用咗科技好唔同啦。例如 AI，我哋可以去驗樓啦，去睇下邊個地方會有機會出現問題，或者預測到有問題，早啲去解決佢啦。減少人手啦，同埋咧可以安全好多啦。咁至於區塊鏈 blockchain 又點用咧？譬如大家去銀行去做不同嘅按揭嘅時候，有好多不同嘅文件。咁所以啲文件咧，其實咧可以通過區塊鏈咧，就全部可以咧上載咗，自動咧就可以啲交易咧可以做到啦。咁呢個咧就方便咗大家。仲緊要咧就係大家個信任咧，就唔係基於邊間公司，係基於呢個科技區塊鏈。區塊鏈咧有另外一個名咧，就叫做咩咧 ？Trust Machine。即係可信任嘅機器，原因咧就係話我哋啲所有嘅交易咧，全部喺區塊鏈上面咧就唔可以嘥改嘅，咁變咗大家咧就可以好好咁放心咧運用呢個系統咧去幫助我哋做地產行業裏邊有關嘅一啲合約啦。咁呢啲只係少少嘅例子啫。喺地產上邊，喺地產管理上邊，喺金融服務上邊，喺會計律師裏邊都有好多個應用係 highly related 嘅。所以大家唔好咁窄睇緊咧 PropTech 咧就真係起樓用嘅 technology 嘅。咁大家創意就係大家嘅限制啦，要用多啲創意就無限咁可以用 AI、用 blockchain， 將來可能更加多嘅科技去幫助我哋香港或者全世界呢個地產行業裏邊咧係發光發亮嘅。今年咧已經係 B4B 第9屆啦。過去好多年咧，我哋都努力去做咩咧？就係鼓勵兩邊商咧，大家點樣可以合作，從而咧係令到我哋嘅企業咧，用好啲科技嘅，包括 AI 啦，包括而家環保上面 ESG 啦、Green Tech 啦、Blockchain 啦。咁一邊廂就係 technology， 一邊廂咧就係當然就係我哋嘅企業啦。咁點樣令到兩邊能夠互相互補到，幫到大家，從而幫到香港整體咧？咁我諗呢個咧，我哋過去咁多年，包括今屆第9屆咧，努力嘅目標嚟嘅。所以鼓勵更加多朋友咧嚟參與啦，嚟去睇下出嚟嘅一啲不同嘅創新啦，從而刺激大家嘅思維咧，喺創新上面做得更好嘅。所以鼓勵大家多啲嚟參與我哋 B4B。